好啦，嗱，我哋今日又再繼續講六壬數啦。咁而家上次咧就講到九宗門，即係點樣發用。咁就講咗最九宗門啊嘛，咁有名你叫啦，咁啊九個啦。咁啊上次講咗兩個，今次咧就講埋涉害。咁啊呢個係最複雜噶啦。講完呢個之後嗰啲咧就係啲特例嚟嘅。咁嗰啲特例咧就反而係比較簡單，不過佢就靠記嘅啫。咁咧涉害咧咁就喺咩情況會用呢？嗱，我哋之前講過啦，就係六壬數嘅發用咧，就以克為主嘅，咁就以克下克上咧，就係為最有明顯嘅力量嘅。咁就係如果佢有多過一課下克上，咁咧而又用比用嗰個法，比用咧就即係話睇下邊個同個日干嗰個陰陽係一樣嘅。咁如果佢可以係兩個都一樣，兩個唔一樣噶嘛。咁佢有陣時如果三個可能有兩個同日干一樣噶嘛，咁咧咁咪分唔到咯。咁分唔到嗰陣時咧就會用涉害啦。咁下邊嗰個咧就係如果四課下克上而又冇上克下嘅情況咧，咁又係用比用，即係同日干對比個陰陽，而揀唔到一個唯一嘅發用嘅時候咧，咁就要用涉害法嚟再分下邊一個去發用啦。咁就嗱，涉害咧，其實咧嗰個 concept 咧，就嗰個做法咧，其實都係幾複雜嘅。咁我用個例子嚟解釋啦。咁啊，順便講埋即係重溫一下之前嗰啲。咁就嗱，咁而家呢度有四課啦。呢個係指上字嘅天地盤嚟睇個天地盤指嗰個位，即係地盤指嗰位上面係字嚟噶嘛。咁啊，指上字咯。咁就咁如果你嗱地盤冇寫出嚟，如果你唔記得地盤係乜咧，咁你就要溫書啦。咁就辛酉日，咁就有呢個四課啦。咁咧就四課都有克嘅，咁咧就三課就下克上，一課上克下。咁咧，咁所以咧就以下克上嗰啲咧就係為如果有下克上就唔睇上克下啊嘛。咁咧所以咧第二課就唔使睇啦。咁但係你仲有三課喎，咁三課又點揀咧？嗱，咁而家講呢個咧，其實嗰個技術位咧就喺九宗門就叫做拆克啦，就係九宗門嘅第一個宗門啦。咁你就睇下上克下下克上啦。如果有下克上就淨係睇下克上嗰啲，如果冇下克上有上克下咧就淨係睇上克下嗰啲。咁啊有啲咧就上下克都冇嘅，咁咧嗰啲咧就晏啲先講。咁咧而家你見到咁即係即係綠，你見到綠色箭嘴嗰個就係揀剩嗰個啦，剩翻就有三個紅色箭嘴。咁個綠色箭嘴之後嗰啲就唔使理㗎啦，佢唔參與㗎啦，因為有下克上咧，上克下就唔使睇嘅。咁好啦，咁啊睇陰陽咯喎。咁嗱，你見到第二課嗰度咧就淡色咗啦，咁啊因為佢唔使睇㗎嘛。咁咧呢個係而家就比較個陰陽喎。日干咧就係辛金就陰啦。咁咧其他咧比較陰陽咧就比較其他個三個可能性嘅課象嘅上神嘅陰陽上神喎。嗱，而家呢課就好啦，呢課解釋得清楚，因為呢課上神同下神個陰陽係唔一樣嘅。咁咧，咁第一課就卯啦，就係屬陰啦。咁嗰個陰陽咧就係普通子寅辰午申戌係陽，丑卯巳未酉亥咧就係陰，即係嗰個卡拉嗰個陰陽。咁咧辛金就陰啦，咁上面個卯木咧就係陰啦，所以咧嗰個就有份啦。咁啊第二課就之前出咗局㗎啦。咁第三課咧上面嗰個寅木咧就係陽嚟嘅，咁啊所以佢呢次佢又出埋局咯喎。第四課咧上面個未土咧就係陰嘅，咁咧所以咧佢就又有份喎。咁於是乎而家有兩個係有份喎，咁啊所以就唔得啦，所以就要用涉害啦。咁涉害個原理係講咩咧？就係話你當係個天盤，咁個天盤咧就順時針咧就翻去佢原本地盤嗰個位，咁佢咪會經歷咗幾個宮位啊？咁咧佢就喺佢經歷咗嗰啲宮位嗰度咧，就每一個咧就對一對，就睇下佢有幾多重嘅克，即係佢俾人克咗幾多次，或者佢克咗下面幾多次，咁啊視乎你嗰陣時係拆貨定克貨啦。如果你嗰陣時係，譬如我哋而家呢個例子咧，我哋呢個例子咧係睇緊下克上嘅。
咁咧就係話你，譬如你喺個卯而家喺個戌嗰個位啦，咁你喺個戌個位，跟住經歷個亥子、丑、寅、卯呢六個位順時針喎。咁呢經歷呢個六個位，每個位咧就同個地支同埋地支裏邊個記宮嗰個宮干對比，有幾多係個卯係會俾個地盤嘅地支同埋記宮克到嘅，咁咧數下有幾多個，咁咧就兩課都咁樣做，咁咧就睇下邊課咧就俾人克得多，克得多嗰個咧就係㗎啦。咁咧，如果你而家見到嗱，我右手邊咧就我左手邊列咗個表啦，咁咧個卯喺個戌嗰度咧，咁就有個戌裏邊藏記宮嘅辛金就克個卯啦，跟住咧之後咧記宮嘅係壬，跟住個卯就去到個亥度啦，亥就力就記宮壬，咁就冇克啦。咁跟住卯，跟住去到子咯喎，跟住子就冇克啦。跟住卯去到丑同埋記宮個癸，咁咧雖然咧卯咧就克個土嘅，咁但係咧而家係睇緊下克上啊嘛，所以上克下係唔計嘅。咁咧如是者咧去到個甲寅嗰個卯甲寅寅宮嗰度咧，其實佢都係冇克嘅，跟住卯佢去本家，咁都係冇克㗎啦。咁咧所以咧就只係得一次佢俾人克到嘅啫。咁咧所以就所謂嘅叫做一重克啦，或者係涉害嘅一重克啦。咁啊即係，但係其實最緊要係個一字。跟住咧，我哋就睇未寅咯喎。咁個未而家喺寅上面啊嘛，咁佢就經歷卯辰巳午未而翻到去本家啦。咁你睇咯喎，嗱咁未第一個宮位就係寅啦，寅裏邊藏甲，咁你呢度兩個喎，咁啊計兩次喎。咁跟住個未就經歷咗個卯啦，咁啊又一次咯喎，因為卯係木嚟噶嘛。跟住未下邊就係辰藏月，咁個月又克個未噶嘛，咁又一次啦。跟住咧就巳午未都冇克嘅，咁所以其實經歷咗四重克。咁咧，所以咧佢咧就係叫做涉害較深啦。咁咧涉害得深咧，即係克得越多咧，咁咧就佢就係發用啦。因為克得越多咧，咁樣就代表佢有特別啊嘛。即係六壬咧就係所謂嘅發用咧，就係揀特別嘅，即係揀個特別嘅出嚟。咁咧，咁會唔會咁樣涉害之後都仲有兩課係一樣嘅涉害咧？係有嘅。咁如果喺嗰種情況之下，其實就唔係好多嘅。我記憶之中咧，好似係大概得廿零個 case 啦，即係佢全部六壬夾埋就60乘12有720課啊嘛，夾埋好似得廿零30個咧係，我懷疑冇添喎，可能係10鬆個，冇認真數。不過呢啲你要揾書揾到嘅，即係有人數過嘅。咁就咁你會唔會仲有啲係分唔到嘅咧？其實係有嘅。咁再分唔到嗰啲咧，其實就睇佢就仲有個方法嘅。咁啊睇下神，睇嗰兩課嘅下神，如果有人身自害，只有一個係人身自害嘅，咁就用人身自害嗰個。咁如果都係冇人身自害嘅咧，就睇下有冇子午卯酉。如果有一個係子午卯酉咧，就用子午卯酉嗰個。如果咁樣都分唔到，即係話兩個都係人身自害，或者兩個都子午卯酉，其實應該冇可能嘅，即係有原因嘅。其實你諗下佢點樣去碌過去行，你就知點解嘅。咁咧，如果兩者皆非咧，即係去到呢個分度咧，就用日干上神為主。我諗其實可能應該係收西剩一兩個，所以就定咗個例，話用日干上神啦。咁就應該係西剩嗰啲咧，都係咁啱日干有參與嘅。我相信應該係咁嘅，即係你嗱，但係我又真係冇好細心逐個睇，咁應該係嘅啦。咁咧其實咧個重點咧，個涉害嘅重點咧就係其實呢啲嘢咧，就大家都係用 software 或者睇書嘅啫。其實好老實講咧，你就唔使真係識背呢啲嘢，但係雖然咧我就係識嘅。咁咧唔係我唔係因為我好叻，係唔係即係其實我都係好叻，但係咧個原因係因為我寫過嗰啲 program，咁所以呢啲咧就
即係諗得好熟咯呢啲咁嘅嘢。咁但係你真係算咧，其實你唔使你要知道佢係咁樣出嚟，你個心去攞一個咁嘅意象，但係其實你唔使真係算到嘅，但係你要知道嗰個係咯。嗱，因為你用擦黑或者你用個日干比陰陽嗰樣嘢咧，你隻眼係睇到噶嘛。你知道你比較陰陽都睇唔到，你就知個係涉害啊嘛。你知道涉害係咁樣，即係大家鬥黑得多嘅，即係鬥經歷得辛苦先至可以殺出重圍嘅。咁你咪攞到嗰個意象咯。你咪知道嗰件事係邊個可以出到頭，就係靠你辛苦啊嘛。咁所以咪係嗱，唔係其實第一個意象係佢競爭激烈，係因為點講咧？個意象咧就係話你去發用咧，其實係嗰四課之中係大家爭出頭啊嘛。咁咪其實就係咪即係話好多課都係差唔多叮當碼頭係出到嚟嘅？咁最後咧就要去靠一啲好微細嘅差別去分別佢啊嘛。咁所以咪即係話嗰個競爭好激烈咯，同埋啲對手係大家都係即係起碼有一部分係叮當碼頭嘅，真係好強勁嘅對手。咁第二就係話佢呢個點樣經歷咗力歸本家去大家涉害深啲，即係黑得多啲去發用嘅，咁咪即係話呢件事咧點樣能夠成咧？就係靠磨難多而成噶嘛。咁你咪喺嗰度攞嗰個意象咯。嗱，所以點解話六壬數要識得起個盤係因為你起盤嗰個過程嗰個意象咧係你係用翻出嚟嘅。咁同一件事咧，你亦都可以話，即係同一個原理咧。你話即係嗰件事發生會好多波折咯，即係因為你要經歷咗好多重黑，而且你仲要係黑得比人哋更多嘅，咁你先至係可以發用出嚟出到頭嘅，即係嗰件事嗰個成為咗嗰件事嘅主體嘅，咁咪變咗咪係好多波折咯，即係諸如此類嘅。咁你係啊，咁其實其他嗰啲都係有啲咁嘅意思嘅，即係。其他個九宗門都係有咁嘅意思，咁我就一路講咧，就一路即係一路介紹點樣起，一路講咯。咁但係頭嗰兩個咧，你又見我冇乜點講，因為頭嗰兩個咧就冇咁有意思嘅，因為係多嘅，即係靠個名就知道，即係第一種嘅拆黑啦，第二種嘅比用啦。咁呢兩種而發到用神嗰啲課咧係特別多，咁多嗰啲就梗係唔特別噶啦。咁咧，但係咧，接其後嗰啲咧，即係例如嗰啲完全冇黑啊，或者呢啲要黑到好勁啊，先至可以睇到。咁嗰啲係數量少咪特別就值得講啊！即係特別就即係嗰件事係會個意象係出到嚟多啲嘛。咁所以如果係嗰啲拆黑比用嗰啲咧，即係第一種、第二種方法出到嚟嗰啲，咁就多數要睇個用神多啲嘅。咁如果你係其他嗰啲咧，有特別嘢講咧，即係或者遲啲會講嘅，即係譬如四課都係上黑下或者四課下黑上嗰啲咧，咁嗰啲咧一開波咧就已經有嘢講嘅。其實嗰啲就唔使睇咁多用神嘅，所以你見到個六壬課咧，全部都係一個圈，即係一個天地盤，跟住四課三絕，其實課有少少唔同嘅。其實個解法個側重點係有少少唔同，唔係話你見到啲字咁咧就喺度解嗰啲生克嘅，唔係就咁套落去就得㗎。咁好啦，咁呢個講住咁多先啦，咁就拜拜啦。